話明美酒佳肴巡禮，又點可以掛住飲酒忘記咗美食呢？但係會場入面有咁多攤位，有咁多選擇，好難揀啫。唔怕，記者阿 Y 親身試食過之後，已經為大家精心揀咗3款必食之選啦。估佢唔到一個女仔竟然最推介男人最愛嘅叉燒喎。呢個咁值得我推介嘅叉燒呢，其實佢就係用咗豬梅肉最中心嗰一個部分嚟做嘅，就叫豬中肉。每一隻豬呢，只係得一條㗎咋，咁佢食落嘅質感呢，都幾腍滑嘅，而且個蜜汁都幾好味啊！個外形呢，真係好似一個菇㗎，一搣開呢，好香嘅黑松露味。裏面咧除咗黑松露香之外咧，仲有一粒粒嘅菌類，真係好好食啊！推介完呢味菜，阿 Y 都有推介一道甜品嘅，就係呢個燕窩芝心撻啦。食陣芝士撻大熱，想唔紅都難啦。最後梗要試一試啲得獎名菜啦！呢度白灼紅肉藏真地，攞咗今年肉餅組別美食之最大獎噶。呢個菜最特別之處呢，就係佢面頭有一粒分子波波，裏面呢有豉油同埋肉汁，又有得食又有得玩。越睇越肚餓，大家真係要留定肚入去食啦。提提你，唔少食物都係限量供應，有啲食物仲係現場新鮮炮製，當然要帶定彈藥入去啦。